長、各位老師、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安博官立小學嘅張雨婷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太空安全。大家仲記唔記得上次抬頭望夜空數下星星係幾時呢？之前學校舉辦咗科學觀星活動，我哋透過望遠鏡睇到土星和月亮，真嘅好靚㗎。老師仲話太空入面唔單止有星球，仲有好多人造衛星幫我哋去探索太空。其實衛星同我哋日常生活有咩關係呢？其實關係好大㗎。平時我哋用手機睇天氣、查導航，全部都需要太空入面嘅衛星。如果衛星受到干擾，我哋嘅手機就可能會失靈，甚至導致交通意外。所以守護太空安全非常重要。但係我哋呢班小學生又可以做啲咩呢？其實我哋絕對可以出一分力㗎。就好似香港第一位女太空員咁，據憑刻苦練習，成為香港首位飛上太空嘅代表，正正話俾我哋知，香港人一樣可以喺國家安全上擔當重要角色。而我哋雖然年紀細小，但係可以學習太空人堅毅嘅精神，努力讀書，鍛鍊體能，用知識同勇氣守護太空安全。就等我哋一齊齊心協力，一齊守護我哋頭頂上嘅每一粒星啦！